好啦，大家晚安啊！大家晚上好啊！嗱咁咧，先頭我就同大家分享咗炒蒜苗，利用呢個炒蒜苗去分享呢個係炒菜炒得好食嘅原理啦。咁咧呢一條片都係好簡單嘅，我開火燒鑊先。咁係乜嘢咧？今日咧我就同大家咧呢一條片咧，就同大家咧就分享一道好簡單嘅菜。乜嘢咧？番茄煮煎蛋嚇，呢啲都要分享，唔係話呢度，梗係要分享啦。因為咧呢一條片咧個主旨咧就係同大家分享咧點樣去利用不一樣嘅調味次序同不一樣嘅調味嘅比例咧，係勾引到天然嘅果酸出嚟，唔使加醋嘅。OK， 咁呢啲咧就係即係阿嫲技巧啦。阿嫲就淨係教你哦要點，但係佢講唔出個理由點解。但係我而家同大家解釋咧係點解。OK， 嗱咁我而家抹乾啦。咁同埋咧順便咧，我就同大家演示一下點樣煎荷包蛋。煎荷包蛋唔穿網咧係好難嘅事嚟嘅，大家話係咪啊？咁我而家就同大家分享啦。我攞隻碟先啊。即係好多時候咧，看似簡單嘅菜式咧，其實係殊不簡單嘅。好啦，嗱而家呢個時候咁啊，介紹下材料先啦。番茄啦，4大隻嚇。咁啊，我又唔講咁多點樣揀啦，因為之前咧我都講過嘅。咁啊，蒜頭幾粒啦，跟住然之後葱啦、葱花啦，跟住然之後雞蛋6隻。好嗱，而家呢個時候咧。燒鑊見煙未啊？大家睇唔睇到有煙啊？有煙咯喎！咁所以咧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落油啦。嗱，因為咧呢個咧我哋要做嘅咧就係即係番茄煮蛋啊。咁所以咧落油可以落多啲嘅，唔係單純嘅煎荷包蛋啊！大家咧又喺度話我㗎啦，有人咁啊話落咁多油，咁啊其實就如果係煮蛋就要落多啲油嘅，煎蛋就可以落少啲啊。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閂細火啦，向左手邊，咁啊閂到差唔多熄火啦，跟住然之後啷下個油，啷下隻鑊啦，等啲油咧就降一降溫啦。OK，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落蛋咯喎。嗱咁啊，好多人煎荷包蛋咧就即係煎就咁落咗就算啦。咁我唔係嘅，我就學嗰個韓式嘅煎蛋咧。呢個時候咧，我就落少少鹽啦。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咧，呢啲蛋咧就好好味嘅，唔使豉油都得㗎，就咁空口食都得㗎，唔使飲豉油。攞錯嘢添，唔好意思啊，一下順手咗。嗱，大家睇下我煎蛋係咪又係好，跟住落啲胡椒碎啦，係咪又好有災有災啊？係啊，唔使咁緊張㗎。好，咁呢個時候咧，睇下啲蛋先。嗱，而家咧隻蛋咧有少少黐底啊，咁所以咧唔好理佢。大家睇唔睇到啊？我係用鉗嚟煎蛋嘅喎，我真係拎起咧筷子都可以煎到蛋嘅，唔係講笑。即係一個，我覺得係一個合格，即係好嘅家廚咧，其實咧就要係乜嘢嘅工具都要識得用嘅，就唔好一定要指住嗱。而家咧睇唔睇到啊？隻蛋係咪可以喺度游水啊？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將嗰隻蛋咧。就反轉咯喎，攞隻鉗都反轉到蛋嗱，大家睇下我點反，利用個慣性，睇唔睇到啊？咁我咪反蛋唔穿底咯，係咪啊？反蛋反得好靚咯 ，OK。嗱咁啊，因為我係要攞嚟煮蛋，所以咧我就整全熟。如果唔係攞嚟煮蛋嘅話咧，呢個時候稍為煎一煎就可以反翻轉佢咧，就拎起嚟食㗎啦。OK， 即係煎荷包蛋，生熟嘅荷包蛋啊，即係個蛋心仲生嘅，但係咧就嗰個咩熟嘅，嗰個蛋白係熟嘅。OK， 嗱呢個時候嗱，所以話咧背個口訣係咪好緊要啊？
當你背個口訣係啱嘅時候咧，跟住我一齊背口訣嘅時候咧，你要唔黐底好簡單，你用咩鑊都得 ，OK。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就得咯喎，因為咧嗱咁啊呢個就分翻開佢啦。嗱，大家可以睇下，如果我呢隻蛋咧先頭咧早啲上咧，呢個咧個蛋黃仲係生嘅，咁而家咧已經係去到9成熟㗎啦 ，OK。咁啊唔使理佢啦，我繼續打蛋啦 ，OK。煎第二隻。其實咧西式嘅炒鑊咧就煎蛋其實係冇咁好嘅，因為點解咧？佢個弧度嘅問題咧。變咗咧，你隻蛋咧嗱兩隻一打落去咧就黐埋一齊噶啦，咁啊一樣啦，落完蛋之後，跟住落少少鹽啦，少少得噶啦嚇，咁啊多少大家個口味啦。咁我呢度求其一汁仔 ，OK， 跟住然之後咧再放啲胡椒落去，咁呢個叫韓式煎蛋。咁咧佢哋韓國人咧朝頭早咧食早餐就煎蛋就咁煎噶啦。嗱一樣啦，嗱記住煎蛋咧，第一隻蛋你冇煎穿黃嘅話咧，你跟住落嚟所有蛋都唔會煎穿黃噶啦，就係有咁得意嘅效果喎。但係當你係第一隻已經煎穿黃咧，跟住落去隻都會煎穿黃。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啷下佢啦嚇，咁啊而家第二轉蛋咧就瀟灑好多啦，就唔使先頭咁謹慎嘅 ，OK。煎蛋都有技巧嘅喎，嗱咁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分翻開佢先啦，嗱咁雖然話兩隻蛋黐埋一齊啫，但係咧因為佢唔同時間落咧，咁變咗咧都會係容易分得開嘅 ，OK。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反轉佢。嗱，攞鉗去或者筷子去反咧，嗱大家睇住，先係推一推一拉，利用個慣性反轉佢，咁係咪好方便啊？所以話我用筷子就煎到蛋，用鉗啊煎到蛋就係咁解啦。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可以係即係稍為煎一煎佢啦。嗱咁啊，大家要記住喎。我因為等陣間咧，我係攞嚟係做煮蛋嘅，咁所以咧啲荷包蛋係可以全熟，但係如果你就咁當早餐食咧，想食太陽蛋咧，就先頭咧就唔使反啦。如果想食荷包蛋嘅話，就反佢大概煎多10零20秒咁就 OK 啦。好，嗱呢個時候就拎起啦。大家話係咪好方便啊 ？OK。好，嗱呢個時候我加翻少少油先啊。咁我煎最後2隻啦。嗱咁啊，同大家介紹下啦，我呢隻鑊咧就買咗2個禮拜嘅啫。咁啊，之前開鑊嗰條片咧就係呢隻新鑊嚟嘅。咁啊，佢話係生鐵鑊喎，咁我就姑且信佢一信啦。OK。但係我覺得應該係熟鐵鑊嚟嘅，但係唔緊要，最緊要唔黐底啊嘛，最緊要好用啊嘛，係咪？咁但係唔黐底咧，唔係因為呢隻鑊啊，係因為咩啊？我背咗口訣啊，記住啊！咁呢條片咧就主要2個目的咧，就俾大家睇下背口訣啦。第二咧就係同大家去分享一個好簡單初哥都可以做得到嘅一個簡單菜式啦。第三其實咧就係想同大家演示一下點樣改變調味嗰個比例同埋係先後次序就令到佢咧就係可以係點啊？產生呢個天然嘅果酸出嚟 ，OK？ 嗱，咁好多時候咧，我哋煎蛋咧，有陣時候會覺得，咦？點解有陣時候會高溫嗰頭會快熟喎，或者快易燶喎？咁我哋拎起佢咁樣嗱，大家成日見到有呢個啷鑊嘅動作，其實就喺度同佢降緊溫 ，OK？ 同埋俾佢煎得更加勻順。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反轉咯喎，嗱一樣啦，利用個慣性 ，OK？一樣啦，嗱，首先推咗上嚟，拉佢，再咁樣另一個相反方向
去冚翻佢轉頭，咁咧我哋用鉗咧煎蛋就唔會穿底噶啦 ，OK？ 係咪煎蛋好簡單啊？係啊！你如果識得咁樣煎咧，即係咁樣煎蛋係隻隻都唔穿底嘅話咧，基本上你煎魚煎嘢唔可能會黐底嘅。呢個唔同鑊冇乜關係，不過咧，我話俾你聽，的而且確呢個市場上面係有啲鑊係真係你點煎都穿嘅。我試過有一次，因為貪佢輕，買咗就係所謂嘅鈦金屬鑊，唔知係咪個塗層嘅問題，我煎極都，我呢啲咁富經驗嘅都係煎到個窿晒底，所以咧即係大家小心買鑊啦，唔係貴鑊就好噶。OK， 好啦。喺呢個時候嗱，咁啊繼續啦，跟住然之後呢個時候咧，我哋照用翻隻鑊啦，落少少油，我哋做咩咧？炒番茄嗱，跟住落嚟炒番茄呢個動作咧就好緊要嘅。好多人咧即係炒番茄或者係教啦，就話即係落茄膏啊，落茄汁啊。咁其實如果站喺中廚嘅角度，其實咁樣係唔啱嘅，落醋啊，其實都係唔啱嘅。OK， 咁大家睇下我跟住落嚟點做咯喎。嗱，首先爆一爆，咁啊嗱，我眼尾睄一睄嘅啫，咁啊大家睇到個畫面係起晒煙，所以我先至落料嘅。好啦，爆咗蒜頭之後，大家睇唔睇到啊？好，跟住然之後咧，嗱呢個動作就好緊要咯喎，落糖先。落幾多糖咧？一隻番茄落1羹糖，2、3、4。如果再想佢甜啲、酸啲，落到5羹 ，OK。即係再落多少少啊！嗱呢個咧，如果去到外國咧就黑人憎啦。點解啊？夠晒鑊氣，夠晒煙啊嘛。OK， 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得咯喎，炒溶咗啲糖咯喎，跟住然之後就放水啦。好嗱，跟住然之後煮滾佢，咁啊煮滾佢之後咧，嗱我就呢度就簡單啲，即係炒番茄，所以咧煮滾咗佢之後，約莫係2分鐘。咁如果大家驚住即係驚住係唔知道嘅話咧，即係自己心裏冇數，因為新手啊嘛，用碼錶，記住碼錶係我哋家廚或者係廚師嘅最佳幫手。當你唔肯定嗰個時間，或者你係呢個 multi-task 呢個係多業務模式，即係用幾隻爐頭嘅話，碼錶就係一個好幫手。等間滾咗之後，撳佢2分鐘，2分鐘之後我再開佢，揭開佢，跟住同大家分享下。OK， 好啦嗱，咁啊2分鐘大滾咗之後，2分鐘響咗鐘啦，咁我哋睇下啦嚇。咁嗱呢個時候咧，啲番茄咧都仲未係散嘅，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再放埋啲蛋落去，咁咧啲蛋咧就盡量佢掂到嗰啲番茄汁啦 ，OK。嗱，咁樣煮嘅番茄煮蛋咧，好好食嘅，好食過炒番茄炒蛋啊，真㗎，因為煎得佢夠甘香啊嘛，蛋啊煎得佢夠甘香咧，散發出嚟嗰種香味咧係零舍不同啦。嗱，而家爭少少水啊，咁咧我就稍為落少少啦，10零20 ml 啦，等佢降一降溫啦，跟住然之後冚埋個鑊蓋啊。到呢下 moment 我都仲未係調味㗎，再嚟2分鐘 ，OK， 2分鐘之後再同大家分享啊。好啦，2分鐘又過咗啦，咁啊睇下個結果如何先。好，嗱而家咧啲蛋咧出晒味啦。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開始調味啊。咁啊先頭落咗啲糖係咪？咁而家咧就按照個正常嘅份量啊，大概係落呢個2/3到1羹糖度啦。唔係鹽啊 ，sorry 啊，2/3至到1羹嘅鹽啦。跟住然之後咧，雞粉少許啦。咁啊多少咧就大家隨意啦 ，OK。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攪勻佢先。
咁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打個薄芡啊！呢啲啊真係要打芡啊，因為多水啊。嗱，大家睇下我啲番茄係冇完全煮爛晒㗎嚇，因為我哋中式炒番茄咧，其實咧要保持翻即係一定程度嘅嗰個番茄嘅形狀。OK， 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落葱啦。咁嗱，我留翻少少咧，就攞嚟做咩咧？做嚟裝飾嘅。好嗱，最後尾咧，呢個時候咧，我哋喺個鑊邊大概放一茶匙，係鹹死啊！一茶匙嘅生抽，咁咧就可以完全去勾引到呢個係番茄嘅天然酸味出嚟㗎啦。OK， 嗱咁啊可以熄得機啦，唔係熄火。OK， 咁啊可以熄火啦。嗱，咁咧我就同大家咧就去總結一下啦。嗱，其實咧呢一個咧，我好相信係一個入廚初階版嘅乜嘢啊嘅菜式嚟嘅，叫做係番茄煮蛋。OK， 嗱呢個咧唔好睇小喎，我呢個調味好簡單，但係好夠酸甜嘅喎。哎呀！等陣啊！呢啲因為啲蛋咧煮過之後好容易爛啊！要擺翻佢靚仔少少啦，冇辦法，唉，即係家廚咧係最差嘅乜嘢啊？最差嘅就係呢個擺盤。好嗱，跟住然之後落翻啲葱上去，咁啊好靚仔噶啦，有食肉啊！好嗱，跟住我就總結一下。咁其實咧呢一個菜式咧就非常之簡單嘅，係入門當中嘅入門嚟嘅。咁大家咧可能咧喺即係廣東菜、粵菜裏邊咧就好少有呢個做法嘅番茄煮蛋。咁番茄煮煎蛋記住係煎蛋啊。咁啊番茄炒蛋就大家都食得多啦，但係番茄煮煎蛋呢，我相信大家就好少會試嘅，因為點解呢？呢個唔係粵菜嘅做法嚟，呢個係北方嘅做法嚟嘅。但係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呢，其實呢，呢一個番茄煮煎蛋呢，我覺得個人覺得比單純嘅呢個係番茄炒蛋呢係更加惹味嘅，因為點解啊？啲蛋煎到燶晒啊嘛，煎到金香啊嘛，但係你炒蛋係唔可以咁樣做噶嘛，係咪啊？OK， 好啦，嗱。今日點解我要同大家咧去分享呢個咁簡單嘅菜式呢？其實最重要嘅原因咧就係透過呢個咁簡單嘅菜式咧，我帶出兩個信息。第一個咧就係都係啦，即係你簡單嘅菜式唔緊要嘅，但係你要明白掌握呢個中廚嘅技巧，必須要乜嘢係高溫。咁大家會話：喂，我個爐頭唔夠溫度喎，咁你咪燒長啲時間咯。咁我哋用隻眼去睇嘅時候，唯一嘅結果就係出煙。OK， 咁又有人話：喂，我用嘅係呢個係電磁爐喎，冇你呢度咁即係用明火煮得咁高溫。唔係嘅，記住咧，溫度係火力乘時間嘅積成嚟嘅。OK， 咁所以咧喺咁嘅情況之下咧，我哋家廚不論係用明火爐又好，或者係用電磁爐都好，記住燒鑊呢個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步驟。唯一確認佢夠溫度嘅唯一標準就係見煙。OK， 得唔得？好啦，第二樣嘢呢，就係我呢個雖然係簡單嘅菜式，但係大家你會見到我冇落茄汁嘅，亦都冇落茄膏嘅，更加冇落醋嘅。但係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呢，我呢道菜呢依然係乜嘢呢？依然係酸甜度十足嘅，而且係all natural，OK， 全部純天然。咁呢，有咩方法做到呢？就係我呢條影片最主要帶出嘅信息啦，就係加糖，先勾出個果酸。其實呢個係好簡單嘅化學原理嚟嘅啫，同性呢係會相吸嘅。我唔知道大家中學嘅時候呢上過呢個 Integrated Science 啊。第一個要做嘅係乜嘢呢？就係做鹽水嘅實驗，即係
你想佢脫即係減鹹咧，原來個原理係點樣咧？脫水個原理係點樣咧？就係因為本身所有嘅植物肉類佢個天然嘅水分裏邊係帶有鹽嘅，所以咧你放鹽落去係比嗰啲植物嘅鹽咧係更加重手嘅時候咧，佢就會自然咧嗰啲植物嗰啲鹽分就會向住嗰啲鹽水出邊滲出去噶啦。咁呢個咧就係脫水嘅基本嘅化學作用。同樣道理，我哋要勾引啲果酸出嚟嘅時候咧，揮發啲果酸出嚟嘅時候係乜嘢啊？我俾佢更加酸、更加甜。OK， 但係醋咧太霸道啦，我哋改用乜嘢？糖，用糖去勾佢啲果酸出嚟。好多人咧，炒番茄唔夠酸咧，跟然之後起勢落醋，點解咧？因為佢落唔夠糖，變咗咧就勾引唔到嗰啲果酸，即係嗰啲番茄自帶嘅天然果酸出嚟，咁所以佢咪嗰啲汁咪唔夠酸咯。咁我而家咧就係先利用大量嘅糖分勾引咗番茄嘅果酸出嚟，然之後咧呢個時候因為你糖太多啊，所以咧你實際上食到係甜味嘅。咁我點樣去再利用呢個計數嘅方式去勾引翻真真正正我哋感受到嘅酸度出嚟咧？最後尾落鹽。最重要一個步驟就係落豉油，最後尾經過呢個兩重嘅功夫之後，佢完完全全番茄嘅天然酸味咧就會走晒出嚟㗎啦。咁當然番茄都本身都有有酸、好酸同埋唔係咁酸嘅分別嘅，咁就要睇下你點樣去買啦。咁但係基本上咧，隻即係你摸上手夠硬淨啊，紅色素咧係夠通紅嘅話咧，通常個果酸都唔會低嘅，得唔得 ？OK， 咁所以咧，我而家講到自己都流口水，所以咧大家記住啦，唔需要落茄汁，亦都唔需要落醋，我哋只需要利用呢個調味嘅，我哋以前成日講嘅鹽糖味，你唔好調轉啦。嗱，而家我就示範一次調轉咗之後，就出到完全唔同嘅效果啦。OK， 得唔得？所以記住啊，鹽糖味落嘅次序係好嚴謹噶，唔係隨便講，唔係順口流嚟嘅。OK， 得唔得？好啦，咁因為我一早開始落咗大量糖，先勾引咗嗰啲果酸滲咗出嚟先，然之後再利用鹽去掟翻勻嗰個酸甜度，然之後最後尾咧提酸。嗱，呢一次咧，我成日話生抽係可以係畫龍點睛，係咪？係華人醬料嘅偉大發明，係咪？但原來你最後尾咧喺炒番茄嘅時候落幾滴生抽咧，佢唔單止係有畫龍點睛嘅效果喎，仲有提酸嘅作用嘅喎。OK， 咁所以咧，我呢一碟咁嘅我呢一碟咁嘅番茄煮煎蛋咧，係非常非常之惹味，要香口有香口，因為點解？煎到夠燶啊嘛，係咪啊？夠甘香啊嘛。喂，要酸有酸，要鹹有鹹，係咪好均勻啊？成個嗰個效果 ，OK， 得唔得？咁啊，呢條雖然係好簡單，但係亦都係一條入門片，同時間亦都同大家去演示咗兩個我哋喺煮嘢食嘅時候一個技巧，一個係點樣去炒出個鑊氣嘅技巧，一個係點樣調出佢勾引出佢天然果酸個效果嘅調味方式。OK， 得唔得？唔講啦，好肚餓 ，and then 流緊口水啦，拜拜，多謝大家收看啊！